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行星議長啊，我哋今日嚟開結緣金聖神社三姊妹嘅 WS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即刻開始，期待啊！啱啱喺朋友嘅箱入面抽咗2盒出嚟，但係啱啱發現原來佢已經開咗2張簽名啊，唔知佢而家入面仲有冇呢？好，照舊燈器入面有一張先後宮嘅。佢咁但都係以呢個事件效果為主哦。好，第一張 SR， 之後會有3張 SR 嘅。呢單有直簽啊，希望可以出張直簽啦。呢個係第2張 SR。最後4包，仲有一張 SR 啊，可唔可以變張簽名出嚟呢？Oh no！ 出咗啦，最後一張 SR。好啦，咁我哋就開完啦，一共出咗4張 RR 同埋1張先後宮嘅，之後有3張 SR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